我首先要好多謝伍宜孫書院一路以嚟對我哋乒乓球隊所投入嘅一啲資源啦，相對其他書院啦，我哋係真係有好好嘅訓練嘅場地啦，而且我哋亦都有好好嘅教練去指導我哋一啲嘅動作啦。咁我加入咗伍宜孫乒乓球隊已經係4年啦。我喺 Year 2嘅時候咧就接任咗隊長嘅職位。中學嘅時候咧都有打乒乓球嘅，咁我亦都好想喺大學繼續去發展我嘅乒乓球嘅運動啦。更加重要嘅就係啦，我希望喺大學嘅環境度去認識更加多志同道合嘅朋友，去拓闊我嘅社交圈子。我哋喺上學期同埋下學期都有免費嘅 table tennis program 啦，可以俾所有伍宜孫嘅同學一齊去參與啦。無論係新手又好，或者以前有打過乒乓球嘅都好啦，佢哋亦都可以去參加我哋呢個 table tennis 嘅 program。喺第1年嘅時候啦，我係以一個新生嘅身份去加入書院嘅乒乓球隊啦。咁我好記得嗰一年啦，我哋係7個正選嘅隊員都好齊心咁樣為書院嘅男子乒乓球隊去攞到書院賽嘅季軍嘅成績。嗰個 moment 我依家都好深刻。當中其實遇到嘅困難真係好多嘅，就例如我哋點樣去做一啲戰術嘅分佈啊，喺正選同埋副選之間去點樣做一啲取捨。更加大嘅難關就係好多時我哋隊員都會有好大嘅比賽嘅壓力啦。身為隊長，我就要諗一啲方法去舒緩我隊友咁緊張嘅情緒。我都要好多謝我嘅隊員啦，因為喺過往呢4年入邊啦，有唔同嘅隊員，佢哋亦都好辛苦咁樣去為乒乓球隊去打拼啦。今年嘅女子乒乓球隊，佢哋就首次攞到書院賽嘅亞軍啦，咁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成績。無論院隊又好，院隊嘅訓練啦，又或者我哋嘅 table tennis training program 啦，其實我哋個對象都係所有嘅伍宜孫同學啦。無論佢嘅技術係好犀利又好，或者佢係啱啱先升上嚟大學先學嘅都好啦。咁其實我哋都係好歡迎所有嘅同學去參與啦。乒乓球隊唔單止係一個訓練球技嘅地方啦，佢係一個可以結識到好多新朋友嘅地方啦，同埋可以去拓闊社交圈子嘅一個地方。